新鴻基全香港最頂級豪宅嘅天際線，50年嚟佢市值超3000億。佢唔單止打造咗 ICC 環球貿易廣場，更加壟斷咗中環嘅核心地段。佢嘅每一塊地都係城市嘅核心封面，包括中山新鴻基奕翠園。而家項目加推一口價118萬，仲送埋16萬嘅產權車位俾你。究竟係點樣嘅呢？大家好，我係灣城接嘅 Vincent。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118萬一口價嘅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配備住2個露台嘅。咁呢2個露台望出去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同埋一望無際嘅一個城市天際線啦。我哋而家所處咧就係24樓㗎。咁呢個項目咧，新鴻基奕翠園咧就位於中山嘅東區 CBD 核心位置。咁樣咧斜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盛景順峰啦。盛景順峰樓下咧就會有呢個直通巴、永通直通巴可以直接返到香港。周邊食肆啊、商場、萬象匯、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 Top Park 咧都係10分鐘嘅時間，位置非常之靚。而家新鴻基奕翠園咧做咗一個清盤嘅活動，118萬，仲送埋一個價值16萬嘅車位俾你。如果有興趣，評論區留言，我 send 資料俾你。